個時間咧，我哋要請我哋嘅劉周老師嚟教我哋唱歌。做咩？你瞪大個眼嚟望我哋？咩有呢段嘢嘅？做咩突然間要教我唱歌？係因為你開始先嘅嗰個時候，分享啫。我覺得好有用啊！好多歌㗎嘛，同歌手傾偈。咁以前嘅人唱歌咧，好多係用胸襟嘅呢個位比較多。胸腔啊，我哋叫胸襟。OK， 嗱，你先用而家年輕人慣用嘅方式唱。氣音係點樣唱咧？你 Somebody like you，yeah。帶到氣音㗎啦。Somebody like you。我哋嘅劉周佢就建議我哋參考一位前輩級嘅人馬。我有建議。佢有話羅文哥哥，佢嘅唱腔係咁嘅。所以如何用羅文哥哥嘅方式嚟唱 BTS 嘅 Body to Body 咧？你 feel 唔 feel 到啊？佢真係用胸呢個位置出嚟嘅，個眼都瞪大啲嘅。你唔好壓太扁，壓太扁就去咗喉嚨噶啦。所以會係 Somebody like you。OK， 佢嘅原理其實你用唔同嘅位置唱嘅話咧，胸嘅呢個位咧就係佢會比較實在啲，係實一點聲音發出嚟比較實。所以大家而家可以嘗試一下用胸腔嘅方式。係啦，如果單田就係Somebody to like you。我同你講，一首歌係可以用好多唔同嘅位嚟唱嘅。多謝晒係發聲。趙老師。